中山三鄉雅居樂花園稀缺嘅雙拼別墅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佔地係179方嘅，有我哋側邊花園同埋我哋嘅前花園嘅。我哋呢間房嘅建築咧係140方嘅。咁我哋呢個別墅咧業主都係一個度假房嚟嘅，係保養到非常之好嘅。大廳嘅開間去到4米幾嘅，呢邊係我哋嘅飯廳位置，方方正正。成間屋佢嘅採光同埋通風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邊咧就到翻我哋嘅廚房啦，一個 U 字形嘅廚房，後花園連接住我哋側花園嘅一個空間嚟噶。上到嚟2樓咧，主要就係我哋休息區嘅分佈啦，有間公共洗手間嘅，同埋咧入邊咧呢間係一個客房嚟嘅，咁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跟住過到我哋第2間客房啦，呢個咧可以擺米8大床噶啦。到翻我哋呢邊嘅主人套間啦，呢個空間都係夠細大嘅。睇下入邊一個套房嘅一個衛生間非常之大嘅，連一大立衣櫃都做好咗啦。咁呢邊出到嚟咧，仲有我哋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啦。我哋呢套別墅咧位係三鄉嘅中心位置嘅雅居樂花園。咁呢邊咧地段交通方便，同埋生活咧係非常之繁華嘅，而且係十分之安靜啊。咁佢一共咧係2層嘅結構嚟嘅，咁佢係咧係3個房同埋3個洗手間嘅。咁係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充足噶啦，同埋咧如果唔想住高嘅，想啲矮地嘅，咁呢個2層咧係十分之啱你噶啦。咁依家咧佢只需係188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啲單邊嘅雙拼別墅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佢。